呢兩個少女面對住呢一個地球仔，已經急不及待、蠢蠢欲動、壯心興奮、開開心。得啦，麻煩。哇！我以為佢開始想話我哋。哇！牙到冧冇人第一靚味。哇！不得了。哦，咁你夾雞肉出嚟咧？冇錯，我哋嚟咗 Universal Studios Singapore，好多人啊！我又開始社恐啦。我哋今日就係嚟進擊樂一鳴最中意嘅 Minion， 新開嘅 Minion 靚啦，所以佢着到成個 Minion 咁。都話亞洲咩最佳主持，終於都遇到 fans 啦！你睇下，但係人哋加拿大嚟㗎，好啲啦。哦，好啊，喂，啱啦，終於有人同你影相啦！呢位就係亞洲，放心啦。喂 ，hello，亞洲 number one，亞洲 number one，哇120亞洲 number one， 我都話係海船回歸新加坡㗎啦，係都有 fans 係啦。嗱，認證啦，有香港人，有加拿大人認證啦。係咪妹嚟㗎？喂，快啲入場啦，快啲！Minion 啦，你 go！ 買啊！有冇嘢要買？我哋冇啲咩要買咗先啊？係買咩啊 ？Minion， 我即係我哋一入嚟第一件事係 shopping。好得意啊！啲 Minion T， 我中意呢件喎。我哋入到嚟Universal Studio Singapore， 第一件事要做嘅係 shopping。我哋唔係嚟玩嘅咩？呢隻好搞笑喎，佢好似 Minion crossover 咗個竹筍咁樣。呢個係咪第4集佢變異其中一隻嚟嘅咧？我有啲唔係好記得添。我肯定佢哋係第4集噶啦。仲有呢隻，我記得佢啊，呢隻爆到成個菠蘿包嗰個。我已經遺失咗嗰啲女人喺茫茫大海當中，咁佢哋買嘢買到黐咗線，3蚊一個啊？係啊，平過貴過件衫喎。我哋係咪應該入鄉隨俗買一個嚟戴？會唔會好？唔係我哋呢個年紀做嘅嘢。你幫我揀一個嘢，係考驗友情時間。你冇揀個粉紅色嘅未？我話得唔得呢個？呢個好啲。嚇，好似天線得 B 咁喎。哇！你掹嘅時候可唔可以考慮下呢個係一個頭嚟嘅？襯我點去邊啊？哦，幾得意喎咁樣。我哋撈亂帶咪得咯。可以啊。買呢兩個啊？買呢兩個咯。 get 到好啊！我哋嚟有 Minion 嚟啊！嚟到 OK， 入咗嚟差唔多半個鐘頭，冇去過 Minion， 淨係去買嘢咋。你更加似小學生啊！攬住佢之後，啲咁短嘅，佢終於都明白我哋嘅感受啦。短人嘅感受啦。你睇下隻腳，好短啊！真係短得好交關喎。唔好再講個短字啊！哇！你睇你隻腳粗到即刻，好粗啊！你隻腳好粗啊！哇！你睇幾粗佢隻腳你啊！哇！你睇幾粗佢隻腳你啊！哇！好乞人憎啊！真係。而家搬嚟㗎，你唔想見到佢就正面。喂，好得意啊呢個！喂，買俾邊個女啊？唔係，sorry，爆咗單大鑊貼。係啊，私生女。你個女開心就係咁啦，唔開心就係 bad face。你個女。哎呀，呢個好笑喎呢個。佢做咗幾秒，我以為佢唔中意。係啊。唔係佢喺度諗緊，我個女穿唔穿得㗎？京劇。睇牌。一半咯，一半。哦。頭先佢靜咗1秒嘅時候，我解讀唔到佢嘅情緒，我以為佢開始想話我哋。想發脾氣嘛？係一齊轉圈，順時針 Universal Studio。太短啦，手太短啦。再嚟個。OK。1、2、3。哇！
60分鐘喎，我哋嗰種咧亂咁玩嚟到咧，係連呢個係咩嚟我哋都唔知。山車嗰啲 friend 嚟㗎。嗱，記住佢講係過山車啲 friend 咋。有冷氣。即係雖然佢寫60分鐘，但其實我哋應該係前後半個鐘嘅啫。耶！哇！玩完啦！快啦！頭先我哋嗌得好興奮啊！其實佢係一個 immersive 嘅 ride 嚟嘅，即係都係嗰啲 3D 係啦 3D， 然之後架車會喐，然之後咧咁我哋就成為咗 mini 人，係啦，會濕身嘅。然之後好似玩過山車咁，跟住飛嚟飛去啦，撞嚟撞去啦，彈嚟彈去啦。哇！得意啊！見唔到，走咗邊啊？哇！會跳舞㗎癲咗！哇！佢唔掛住影相，都要跳舞啊！山，跟住到你，好 high 啊佢！Hi, I'm taller than you， nah， 正。No, I'm taller than you。我最高佢半個頭添啊！I'm taller than you。小心啊！Thank you， 佢講。我覺得咧，我要我應該係 po 呢張，係嘅，po 呢張係啦。哇！哇！有動感㗎係。你嚟做乜嘢㗎？究竟？我咧好興奮咧，拍咗隻眼度，一拍，拍咗邊個隻眼？拍咗呢人隻眼度。好突啊！係啊！我諗住抱佢啦，唔係啊！好隻眼。我以為同佢會 give me five，佢冇冇啊！佢隻手喺呢度嘅啫。sorry，拍咗嘢，跟住佢哎呀 hospital， sorry 啊。Hospital 我嚟到新加坡又揾到小鮮肉啦，係。OK， 其實嗰個小鮮肉係唔錯嘅。係啊，係咪啊？我終於揾到一個嗒個杯落㗎啦，終於。嫁俾佢，等佢收工。睇佢會唔會印翻我嗰張相，然後揾我攞簽名嘅咧？係喎，你亞洲最佳主持嚟嘅喎，係亞洲 number one，亞洲 number one 係咪先？戴翻眼鏡先。喂，OK，嚟，亞洲 number one，低調啲先。啲家長好憎你啊！我哋做壞咗規矩啊！你搞到啲僆仔好羨慕我哋。28蚊一個嘅大佬，細個琴日講搞件衫，係咪呢個細路？點樣開㗎？交俾你研究啊！轉位啊！哦，跟住會點啊？跟住好變態呢件事。分屍啊！哇，去條水壺啊！跟住我擰開嘅時候，隔離嗰個妹妹有一個好羨慕同埋好無助嘅眼神啊！佢嗰啲都話啲老豆好憎你啊！試下你係咪中佬啦？香蕉嘅甜啊！係啊！香蕉嘅甜嗰種甜係真係好好甜。甜啊！哇！哇，同埋咧，你食落口會變綠色㗎，咁樣因為黃加藍變綠。變咗綠啦！我而家係啊，綠色啊！我綠咗啊！我攣啦，入邊死攣啦喎！口腔入邊，哎呀，好核突啦！哇！哎呀！你玩唔玩啊？唔玩啦！我 sponsor 你玩啦！你咁大力，我而家 sponsor 你5隻招。你要好大力喎！哇！好大力俾你！喂，你得嘅喎，你係裝咗面。係啊！最後一次機會。你千祈唔好中啊！你要攞
而家我哋覺得一定有生命嘅威脅係啊如果你中咗咁點算啊？我哋咪要攞走啊！我都有少少擔心。我哋玩呢個其實係純粹想玩，但係唔係想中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個好喎，旋轉木馬 mini 人版。佢都落唔到，佢都落唔到啊！使幫你啊喂，使唔使幫你妹妹？你落唔落到嚟啊？ Please remain in the seated position with your seatbelt. 佢真係落唔到，揾唔到佢踩，揾唔到個腳咪真係落唔到咯。而家我哋開 mini 人嶺，我哋去第二個嶺進發，但係日落之前玩晒佢。我哋而家嚟咗媽咪區啦，幾有型！哇！佢幾大膽，佢就咁一個人去向前行都冇事。嚟到好驚啊，好暗啊！嚟到金字塔打卡啫，冇嘢嘅。沙埋啊！好驚！我把聲沙咗玩到。嗌到中間有得透氣，好快透氣。我想話頭先阿樂喺隔離嗰個男仔好開心啊！我哋嗰條線咧叫獨立線啊，咁咧佢就 fill in 咗個獨立空咗嗰個位。係。阿樂印撞咗佢幾次，跟住我 feel 到嗰個獨立男士咧，係爽歪歪嘅。頭先唔小心捉咗佢一下，捉咗佢一下之後，咁一停低我就 sorry。呢個咧，佢係有首先有啲恐怖嘅元素啦，跟住臨尾咧有一個好刺激嘅過山車啦，跟住咧我有一把聲嗌拆咗啦。Oh no！好似突然間一試衝咗10年咁，我都玩完咗之後。我哋已經玩咗個圈啦，由 mini 人開始玩，玩到 Jurassic Park， 再玩 Mummy， 再玩 Transformer， 再嚟埋呢個大街。喂，不如影相喺度，我覺得點都要影幾張呢度。我哋就玩咗一日啦，有咩感覺？好開心啊！你買啲咩？可唔可以整一兩個嚟睇下？我好孝順㗎，我會買嘢俾我個侄女㗎。嚟，買埋。喂，開㗎，開唔開㗎？開唔開㗎？頭先咧，我好想買呢個，因為咧呢個咧係咧佢入邊咧一半嗰隻嚟㗎。咁我最後咧就冇嘥錢買。我想要啲係聽 headphone，啲係 full punch。我要聽 headphone 同埋 full punch，最中意開盲盒㗎啦。佢最好用呢隻。哦，另一邊嘅哦，好靚咧。都幾得意嘅。好啦，我哋玩咗一日啦，好攰啦。好啦 J M Go。食咗生蠔先啦。呢個要企喺度食喎，我覺得直情。我冇啦，咁辛苦。睇下，哇！做乜嘢啊？你老人院時間，你唔好喐佢啦，你唔好教佢啊！啱啱個尖叫好好笑啊！我未聽過你有個咁樣嘅。尖叫，佢係慘叫。哇！
推出。好食啊！嗯，好嚟，到你啊，阿小姐。我自己嚟得啦，唔使你啦，你唔好搞我啦，你唔好搞我，你唔好搞我。佢要餵你啊！女朋友試過。我自己嚟。好變態啊！入嚟飲杯。有冇新加坡？榴蓮食， 10.16分啊！係啦。我哋嚟喺榴蓮街。哇！呢啲又比較好咯。睇你係食咩品種咯？你有冇聽到佢不斷喺度呢個黃啦，嗰個黃啦，呢個黃啦，黃啦，苦啦，苦甜，我淨係聽到黃字、苦字或者甜字，不斷聽到黃啦、苦啦、甜啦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個腦淨係睇到佢個 slogan 話自選自負 ，responsible for your own choice。哇！哇！佢大過你個頭啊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係咁盯住。意太咩啊？係啊，播緊嚟㗎。係啊，真係㗎，我影張相。你唔好讚我靚女先，係咪好靚女先？讚住我先。唔係啊，你好靚女啊！你讚我靚女啊？係。你真係超靚女啊！真人比上鏡仲加嘅靚，係咪啊？哇！你快啲話我亞洲 number one 啦，係。亞洲 number one 第一靚美女。哇！不得了。你聽佢講咩？佢係亞洲 number one 第一美女，佢唔知你係亞洲 number one 主持。唉，救命啊！佢人好紅啊嗰下。佢根本就係尷尬緊。尷尬啊！嗯，哇！叫咩名啊？黑金啊？黑金黃中黃啊！唔係啊，係黑金貓山王。係咩？黃中王係隔離嗰個。嗯，哇！啊，呢個酒香你接唔接受到啊？接受到啊。咁得啦。但係佢一個係80幾蚊，就係咁樣噶，完咗啦。你想點啊？你覺得食榴蓮係一件好平嘅事啊？好食啊！你想請我食先？想請我幫你食。冇答佢，冇答佢。唔好答佢啊！係啊，跟住好食冇，好食冇，冇講。語到不回，語到不回。係咪你想示範開山竹俾我哋睇啊？嚟嚟！哇，係咯開到喎！好易開乜嘢啊？山竹好易開嘅啫喎。嗱，去咗邊啊？喺地下，喺地下。終於都唔係我出事啦！可唔可以慢動作做翻呢一件事啊？嚇你！咁咩？個山竹彈咗我塊面度啊！係啊！嗯，哇！阿媽我食山竹啊，唔燥熱啊！我帶水嚟啊，因為啲老人家話食完榴蓮之後攞榴蓮個殼裝水飲咧，就唔熱氣噶嘛。我冇聽過喎。唔係啊，你證明你冇常識啫。但係你點證明你飲一飲完之後冇熱氣咧？嗱，我飲咗，你唔飲，睇下聽日邊個唔熱氣咪得咯。好啊，我唔飲。咁樣。咁你點飲啊？佢肯定飲到成身就咁水。住。好惡啊！我哋，我真係第一次見有人咁樣做啊！啊，我唔熱氣啦而家。而家食完榴蓮，但係麥小姐話要食宵夜繼續。但我哋都唔知佢去緊邊。係，佢都係求其揀一間嘅，即係嗰啲嚟到新加坡最旺最紅嗰啲，佢就冇揀。係啊，佢淨係求其揀而家。每一步每一步，鬧啦！佢每一步都散發住戰意同埋魄力。哇，好似好食咁喎！嗱，點解我要催你行快啲咧？其實人哋係閂11點嘅，而家係10點57分啊！我哋咪阻住人收工啫。係我個樣令到佢繼續做生意。因為你跟住老人就話：嚇，你係咪準備閂門？冇出聲啊！你唔好講啊！你唔好講，我唔知啊。呢條街係個評分係3.9分嘅，咁其他都係3.3啊、3.6，咁呢個稍為係高。即係喺呢條街入邊比較高分。高分啲少少嘅。但呢個應該係馬來西亞肉骨茶嚟㗎。咁即係有咩唔同啲嘅？唔同啊！新加坡係胡椒底㗎嘛，呢個係藥材底㗎嘛，所以呢個係馬來西亞肉骨茶。哇！辣啲。辣地喎，佢都好似 XO 醬咁樣喎呢個。
我知點解佢咁辣啦，佢有呢個辣椒啊，呢個啊。呢個辣椒嚟嘅咩？咪秋葵嚟嘅咩？秋葵嚟㗎。嚇？秋葵嚟㗎。秋葵嚟㗎。呢個呢個先係辣椒。咦係喎，呢個先。係秋葵，係秋葵，你望咗 Cam 講啊！佢係秋葵。你望咗講冇用喎。佢樣好似辣椒嘛。煮飯唔好喺度扮識嘢啦。我煮飯㗎。咁我中意乾。哇，係乾係野味啲啊。肉骨茶，電骨食。哇！成條。佢11點真係落咗閘後邊。8點09分。哦，咁你夾雞肉出嚟咧？啊。佢藥材包嚟㗎。哦，你食埋佢啦，藥材啊。爭啲，喂佢你留意啊，嚿雞係咁嘅樣嘅，個藥材包係咁嘅樣嘅。入味咯。你唔係夜啲，如果再熄埋燈，你真係唔覺嘢咬落去嘅喎。秋葵嚟㗎，你攞嚟試下。我而家好衰啊，少佢。對我哋導遊好啲。喂，甜甜地嘅喎。個藥材包甜甜地定係個藥膳雞甜甜地啊？係你心地甜甜地啊？咪佢心涼涼地啊！我而家有啲苦。我哋慶祝嘅嘢就係 Block Job 咯！你而家咩感覺啊？重遊舊地海船回歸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！一戴住個頭盔，海船回歸。對我咁好嘅，你哋平時唔會嘅喎。你哋而家係肥豬肉啊！點解啊？我都想鬧你哋。冇辦法，你唔知我攞鏡。哇！下面都好多魚喎。唔知點解喺下面睇啲鯊魚好似鹽蛇啊！喂，你記唔記得我哋喺紐西蘭釣嗰啲鯊魚啊？多啊！哇，好多條多啊！多啊！多啊！你邊多啊？我媽話呢啲魚係可以清蒸嘅。喂，大家咧真係唔好見怪，我哋原來咧所以屋企人咧入到水族館啊，喂呢條蒸蒸正啊！你哋冇聽過日本人去水族館睇魚，望啲魚係佢哋嘅讚賞係愛伊斯蘇啊，係啊，即係睇起上嚟好似好好食咁，係讚賞嚟㗎。你睇上面有瓦遮頭㗎，原來出邊落大雨，我哋玩完 Transformer 出嚟之後咧，就勁大雨。但係咧，我嘅為佢哋設計嘅導遊路線，跟住咧就去 shopping 喎。係啊，係咪有瓦遮頭喎呢度？想象下嗱，如果呢一刻咧係冇瓦遮頭落大雨嘅，佢嘅表情會係點咧？